華發觀山水嚇，咁就佢屬於三鄉嘅，咁你總價60，唔好話成日呢邊嘅中山樓去到2萬零咁貴，6000零蚊嘅一樣有嘅。依家咧又係單價11000起步，咁佢又送裝修啦，送全屋個家11000太貴，留翻俾你屋企買啊！我都唔係。坦洲咧，一直係受住珠海一股購買力啦，澳門一股購買力啦。中山有一股購買力啦，同埋我哋嘅香港一股購買力嘅，所以咧佢係比較活躍少少。Hello， 各位粉絲，大家好 ，Andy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san。嗱，咁啊呢一輯咧做一輯節目俾各位觀眾嘅，咁就總結下我哋2月份嘅話咧係成交數據啊嚇。咁啊因為前段時間咧彎咗啊，即係唔知即係你都彎咗啦係嘛？段時間。好犀利啊！你點犀利法啊？你講一講先。係。其實今年開年嘅話，業績都係差咗啲，比舊年就差好多。係舊年差好多啊！係啊。唔係除咗呢樣嘢，肯定彎硬㗎啦，因為你換一個新環境，好似見到我哋啲新面孔啊，嗰個老蕭啊，同埋 Susan 先嚟2-3個月。如果你話佢哋想拍幾好嘅片啊，就難少少嘅。但係咧就要勤力拍多啲片。真誠啲對人咁啊 OK 㗎啦，好似老蕭啊拍得幾好，你咧可能就蠱惑少少，咁啊可能鹹濕少少。OK 講笑啫嚇，各位粉絲。咁嘅話咧點解話彎咗咧？係嗰陣時間咧，我身體嘅話亦都係感冒啊，或者點樣。我哋公司咧都有2-3個人係陽咗啦，包括 Susan 在內啦。我見係咯，好多客嘅話好似都係。又感冒啊，又肚屙啊，又話啲即係好似啲好似又復第2次陽，大概咁啊。係即係流，佢哋話係流感啦，係咯。陽係一樣嘅。係啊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上個月嘅績效確實係好麻麻嘅，需要認打係企定係嘛，但係我哋會勤力翻拍多啲好嘅片俾各位粉絲嘅，就咁情況下。OK， 咁我哋咧就。總結下，我哋上個月咧2月份嘅話，我哋中山市嘅住宅成交套數嘅 Top 10嚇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德商粵璽。喂，講真呢個盤我哋都未睇過喎，有冇睇過喎呢個？網簽73間嚇，因為呢個盤真係唔係好熟嚇。第二個華發觀山水成交咗66間嘅嚇。喂，華發觀山水拍過幾輯，亦得我哋亦都賣到喎。我哋都上個月。點睇啊？呢個盤你覺得？盤係好大嘅。你話別墅啦、高層啦、疊嘢啊都係有，咁環境都係好靚㗎，即係比較舒適嗰啲養老嘅，比較安靜度假嘅，我覺得比較適合啊，因為嗰個打造咧係小香港哦。70%嘅人都係即係業主啊，70%嘅業主都係香港業主嚟嘅。咁坐車又方便，有直通巴士啊嘛，嗰度嘛。直通巴士。我拎張圖上去啊。咁啊，依家係賣緊咩價錢到啊？咁觀山水都有特價房嘅，咁我哋睇70個方嘅嗰個45萬，單價嘅話6500。咁抵唔抵啊？你覺得？單價6500啊，係無批就大裝修先。無批啊？其實呢個樓盤咧，我講真，我唯一係覺得佢平嘅啫，總價夠低。咁你6500一方70方，咁你去到42-43萬，喂，咪裝修你預計放幾多錢落去啊？放800到1000蚊到咯。即係1000蚊就即係7萬蚊咯。咁你去到50萬到買啲係叫做，其實70方係兩房嚟嘅喎。係兩房嚟嘅。係嘛？兩房70。即係50萬到買兩房，其實就中規中矩咯。咁你好過咧，即係嗰個地方嘅話係偏啲，但係咧環境係 OK 嘅。講真，依靠住一個五桂山，第二個嘅話咧，你話去翻三鄉嗰啲啊，你可能就要坐車㗎啦，係嘛？即係闊啲咯，多個地方住就咁樣啦嚇，就咁樣啦。即係你話抵唔抵咧，就見仁見智。你話預算就係差唔多，買間屋放喺大陸一度，得閒嚟玩下就 OK 嘅啦，唔需要周邊咁旺嘅，因為佢周邊咧唔會好旺，但係嘅話咧就係環境靚，舒適，屋夠大，自
自帶商業嘅話，嗰度都自帶商業12到13萬方。係啦。咁都OK 嘅話，下面啲商業嘅目前嘅都係開晒嘅。有啲飲食嘅，同埋嗰個飯堂。即係好多業主咧，都係我哋問佢喺邊度食飯嘅話，佢話下面有個飯堂。飯堂即係環境入邊就有少少度假性質咯。係啊，咁環境入邊仲有一個人工個湖啊，人工湖仔，咁都可以都有好過冇咩？係咪？睇個環境又比較靚啦。話總價咧就去到之前好似30幾萬都有貨賣晒啦咩？38.8萬，咁佢係2樓同埋3樓特價房，嗰都係毛批嚟嘅，咁依家都係賣晒啦。咁佢個均價其實45萬左右嘅話，都好多貨嚟揀嘅。到時如果係啱嘅話，睇呢個盤啱嘅話，就揾翻我哋去睇睇嚇。睇係啊，2房嘅可以有得揀，45萬起步，基本樓層都可以揀嘅。係啦。別墅區。咁就第二個咧，亦都係70方，咁啊05單位，咁就45萬起啦。有第二個特價咧就49萬5啊，第三個特價咧就85方，叫無遮擋疊墅高層係嘛，85方，咁嗰個總價咧就56萬4嘅。咁啊第四套咧就85方59萬5嘅，第五套咧就98方65萬1嘅，6700一方。哇，好似第五套係最抵喎，有10幾樓，有6000零蚊一方，98方，你點都去到3房套房啦，仲有4房嚟㗎。3+1房，3+1 65萬3+1嚇。3+1房即係98方。咁佢呢個積嘅話，之前我都有睇過。其實終歸嚟講嘅話，我都係認為98個方嘅話就係最抵嘅。最抵嘅。係最抵嘅。但係佢因為佢積數大啊嘛，所以佢總價咧就會高，但係佢單價咧最抵一個嘅單價。最抵係嘛？好啦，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華發官山水嚇。咁就佢屬於3鄉嘅，咁你總價60，唔好話成日呢邊嘅中山樓去到2萬零咁貴，6000零蚊嘅一樣有嘅。30零40萬嘅一樣有嘅，咁就係我哋華發官山水啦嚇。OK，咁我哋第3名咧就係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啊，成交咗39套，咁啊有啲差距喎。第2名就66套，第3名咧就係39套喎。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嘅話咧，但係就係因為華發官山水佢係現樓嚟噶嘛，嗬。係。咁啊呢個國際花城咧就期樓。咁啊，跨咗個，因為嗰陣時2月份咧過年，你話係邊度賣得好好啊？咁都係呃你嘅啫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嘅話成交量確實係麻麻嘅。錦繡國際花城嘅話咧，近期新賣緊啲貨咧，就係我哋呢個8棟啦。咁啊，一善望嗰個，我近期有拍過片嘅，剪輯師幫我放個鏈接上去。天然湖有大概有3萬個方，天然湖。冇錯啦。靚下嘅睇到。係啦。咁嘅話有咩特價啊？特價嘅話，依家咧又係單價1萬1起步。咁佢又送裝修啦，送全屋個家私家電。1萬1太貴，留翻俾你屋企買啊！我都唔買，真係1萬1，我覺得我都未必攞得到手。即係你話去到，即係唔好超1萬1啊，1萬蚊出頭到啊，好似。1萬出頭，咁你有啲大啲嘅單位嘅話，就去到1萬1啊嘛。咁你如果係去到89個方，咁呢2個積嘅話就比較多，呢個戶型比較多，就去到1萬蚊一個方，唔使9800都可以。嗱，特價就喺度啦，有5間錦繡國際花城啊，有5間標就喺度嚇。咁咧同我買，我幫你搞掂佢10300啦，好嘛？咁啊，因為同我哋買嘅話咧，咁啊開發商有送嗰個家私啦，係嘛？家私電器啦，好似10幾件咁樣。都有。係啦。床都有，係啦。想全屋家私家電都送齊啦，餐台、沙發，仲有嗰個茶幾。都係基本係做到真正個拎包入住啦。係啊，拎張圖上去啦。反正嘅話咧，Susan 就講嘢啊，好容易引人瞌眼瞓㗎。咁樣，咁啊你啊睇下圖咧，可能就會清晰少少嚇。咁啊，我哋簡單直接啲嚇，因為每個同事咧有佢嘅優點，亦都有佢嘅缺點，係嘛？樓一樣有，係嘛？咁嘅話咧，呢個就係89方，89方朝南向就，我建議就即係麻麻地望樓，你揀翻嗰啲係118方、128或者138方，嗰個戶型咧係靚好多嘅。
嚇。咁啊嗰啲係望嗰個河景啦，嗰啲可能11000嗰啲，我覺得抵啲。89方我買過嗰啲咧係就係11000一方嘅啫，就咁樣嚇。咁啊睇翻，不過都係期樓啊，有啲去到26年嘅年底，有啲係年中先收樓。咁啊睇下有興趣嘅話咧，就過嚟睇睇啦。咁啊唔係現樓就梗噶啦，睇唔到實體板房亦都梗噶啦。但係佢就係好賣，因為嘅話屬於坦洲，去翻我哋廣州嘅大橋，然之後開翻嗰個新路之後，如果你揸車咧，就係去到20分鐘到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廣州嘅大橋，同樣有啲直達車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嚟到第四個咧，我哋呢個萬科深業灣中新城嚇，成交咗呢個26間嘅。咁呢個灣中新城嘅話咧，其實就有我哋呢個公寓啦、洋房啦，有我哋嘅疊稅啦。咁其實呢度嘅話，其實我馬恩島我係未賣過嘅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對嗰度亦都係唔係好大信心。講實話嚇，即係其實但係成交數據都 OK 喎。點解 OK 咧？因為嘅話咧，其實嗰度咧就多深圳人去買，香港嘅咧反而係少啲。點解咧？其實如果你唔買呢個珠海十字門啊、坦洲啊，甚至斗門咧，佢揸車咧，大概嘅話咧就係廣州嘅大橋出落嚟之後，大概係25分鐘或30分鐘就到嘅。但係你呢度揸車咧，去翻嗰個馬恩島係搞唔掂嘅，你起碼要1個鐘先搞得掂。咁啊，深圳嗰度嘅話咧，如果係從嗰個前海啊、南山啊嗰啲地方，叫做深中大橋嘅話，過去嘅話咧就唔遠嘅，大概半個鐘頭就可以到得到，即係嗰邊會受歡迎少少。咁你依家劈價啦，劈到15000一方都有貨嘅，好似我哋呢個第4個就係我哋呢個灣中新城啦，同埋我哋第8個呢個叫做中山粵海城，呢個就賣20套嘅。第4同第8嘅話都係我哋屬於我哋馬恩島，我哋一齊講啦。咁嘅話咧就即係嗰個深圳同埋中山本地人都唔多買去嗰邊，所以就睇你點睇咯。咁啊 Andy 做生意就實際嘅，就唔會話即係老笠你過去嗰度買啊，咁搞到就到時就面阻阻啊。咁啊同時嗰度亦都有特價，但係嗰度咧你係預佢8年到咧，可能就發展會好翻少少。所以嘅話咧，你如果買翻去投資，你就預咗係坐艇坐下咯。咁亦都有啲特價嘅，大概去到15000一方到。因為之前咧，你好似呢個我哋呢個第8名嘅中山粵海城咁啦，108平方3樓賣到164萬，55000幾。嗰陣時賣嘅話咧，基本上要去到係250萬起先買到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叫做一席碧床係嘛？咁啊呢個和苑係我哋嘅疊稅啦，就係我哋灣中新城有一個特價13號，咁啊201，652萬嘅，咁有52方嘅大院同埋3個車位嘅，放幾張圖片念別墅俾我哋啲粉絲睇睇下。咁啊呢度嘅話咧，其實有時咧玩開嗰啲別墅又好、疊稅又好、大平層，其實唔係好 care 咧嗰個位置話遠少少嘅，因為咧有時候你好似坦洲，你好難揾到別墅，亦都好難揾到啲大平層嘅。所以嘅話咧，你睇開啲單位，你就要行遠少少去揾翻，幫你睇翻嚇。呢兩個咧就係我哋第4名同埋第8名啦，呢個灣中新城啦，同埋我哋呢個粵海城嚇。第5名晨光悅景啦，咁啊石岐區22套，買呢度嘅單位咧，絕大部分咧都係買學位嘅。石岐嘅話咧係比較多係即係點講咧？佢係本地人買啦，咁啊佢需要學位，佢就會揀嗰啲地方嚇。咁你退休養老，你知啦，你係想翻嚟玩啊？好似我哋啲業主有時玩 Andy 打下麻雀、蹬下腳、開下啲電雞嚇。你喺石岐開咧，捉到你，你就好似周星馳咁樣舉個牌喺度嚇，要喺度下一個人就接班人。因為佢嗰啲係比較冇咁鬆懈，比較嚴少少，咁你就麻煩啲嘅咁樣嚇。OK， 第6名裕豐名門，裕豐名門咧就成交21套。好啦，裕豐名門嘅話咧，基本上依家就劈晒價噶啦。咁啊，係咪真係劈價啊？係，望一望呢啲特價表先。其實都唔一定係劈價嘅。你好似
你去到11,800啊，上一期有賣過。咁嘅話去到12,000幾、13,000幾啊，咁啊一般都係啲2樓啊、3樓啊，可以睇下上邊呢個特價表嚇。咁嘅話呢，基本上如果你要去到啲中間樓層，好到啲16樓啊，同埋嗰個18樓啊，同埋嗰個25樓呢，基本上亦都要去到14,000先買到嘅，除非嗰個頂樓可以買，就係中間呢個22棟。3201嚇，呢間樓啊，絕對係抵玩嘅，142萬蚊，142萬正南向，118方，12000喎，好抵玩呢間樓，唔係講笑嘅嚇。同埋咧，28棟咧有一間啲南嗰個大環廳嘅，呢個都幾好，2504嚇，咁啊去到15,900，所以嘅話咧，有啲觀眾就話：喂，邊度劈價喎？劈到11,000幾喎 ，Andy 咁樣，點解你報啲價咁貴咁樣？點同你落手啊？其實咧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咁你話2、3樓嗰啲12000幾，唔好話12000、11000幾，我都幫你可以攞到。因為你揾得 Andy 咧 ，Andy 嘅綽號咧就係御風名門小王子。我同嗰度老細咧就係特別熟嘅。咁啊，所以嘅話咧，啲價錢咧佢特價之後咧，我都有機會再幫你傾平少少，你俾啲信心俾我，亦都俾啲信心俾你自己，你嘅眼光冇錯㗎，我可以幫你傾到。同埋咧，講到呢個御風名門咧，門口嗰條路啊，香海大橋高速下邊，我 cap 咗一張圖俾個粉絲嘅。其實嗰張圖咧就係話，其實嗰條路咧依家係影鋪得差唔多係完工咗80%㗎啦，所以咧以後嗰度咧塞車又好啊，或者係嗰個。或者係嗰個塞車，或者係路爛，或者係即係啲有啲水氹嗰啲啊，全部都會解決得到嘅嚇。所以咧，嗰位粉絲御風名門嘅話咧，係絕對係地理好方便，飲食玩啊呢啲地方亦都 OK 嘅。咁啊，介紹你咧就諗嗰個22棟3201嚇，142萬嘅。咁同時依家成交嘅話咧，有3重大禮，有送嗰啲咩電視機啊、車票啊，同埋唔記得咩啦，就睇下上面呢張圖啦，就咁樣嚇。OK， 咁啊，再落嚟下一個就係我哋呢個7，呢個係古鎮萬科金域國際嚇。金域國際嘅話咧，其實古鎮呢度咧就係賣燈飾嘅，呢度咧就本地人買比較多。人哋就做生意喺度做開，其實嗰度亦都有一個酒店好出名，唔記得叫咩酒店啦。但係嗰附近咧全部賣啲燈飾嘅嚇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買嘅咧就本地人比較多啲，香港人就唔係好啱嗰度嚇。嗰位粉絲就咁樣嚇。OK， 第8就中山粵海城就啱講過噶啦。第9宜安希園4區學位房。第10幸福御府橫欄啊，橫欄唔好搞啊！我唔知點解佢可以上得到19套，可能咧係因為其實依家啲市場咧有啲發展商賣樓難賣嘅時候咧，佢係揾啲人咧買咗佢融出，即係啲銀行放咗款之後啊，用出資金嚟，然之後再平啲再賣俾啲客戶，唔排除呢啲咁樣嘅樓，因為之前咧我哋有一個樓盤咧叫做城市星光啊，坦洲啊，就係咁樣啦。買咗之後喺某個發展商親戚嘅名下，然之後又再買翻俾你啊，價錢就差唔多，但係就做唔到低首付啦，亦都係做唔到嗰啲叫做即係覺得抵，因為咧即係等於二手房買賣，所以呢啲樓宇要注意下。OK， 咁啊，呢個咧就上邊咧就係我哋呢個。前10名中山市嘅住宅2月份嘅銷行皮行嚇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上邊咧就講解咗我哋呢個中山市前10名咧2月份嘅一個網簽排行嚇，咁啊嚟分享一組數據，就係我哋呢個咧中山市咁啊即係咧二手房排行嘅前10名嚇，即係點睇呢個數據咧？咁啊，第1名就係保利國際廣場，第2名啊海倫花園，第3名就華發4季，第4名咧就軍發新城1、2、3、4、7區，
第5名就雅居樂山海郡，第6名中澳世紀城，第7萬科柏悅柏悅灣，第8名咧保利林宇愛丁堡，第7東城四季，第9嗰個咪公園嚇。嗱，二手樓咧，其實我哋大菠蘿咧飛哥就拍得多嚇，咁其實即係俾我哋睇到，其實中山咧其實就真係都幾多樓，唔單止中山啦，即係你話劈價劈得最狼嘅就好似我哋經常刷 YouTube 睇到嘅惠州，哇10幾萬一套樓都有，係嘛？咩透樓價咩點樣係嘛？二手樓嘅話講真係平啲嘅，但係咧就即係亦都係舊少少。大陸樓係十分之多嘅，但係咧二手樓咧你哋未必真係啱咯。其實我哋喺度做咁耐咧，即係做房地產銷售啦，屬於咁啊。其實二手樓我自己嚟講咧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感冒，因為咧一手同埋二手樓啲樓價啊，其實接近差唔多。咁你如果係俾咗錢去買二手，又要搞，因為咧要 commission 嘅，要用金嘅買二手樓，仲要交稅嘅。咁又仲唔知道咧？嗰個樓咧，因為樓係70年，如果你用咗10年就得60年，仲有20年，仲有50年，係嘛？咁可能唔知道咧，上一手業主係點樣，所以嘅話咧，如果睇樓嘅話，我建議都係買翻一手樓好。咁如果你話上邊上述啊呢度啊，其實就好多樓賣嚇。咁你啊，如果睇一睇咧，就如果係中意呢啲二手又好啊，或者一手又好，想去貝殼嗰度抄嗰啲資料，做一做功課，問問我哋嘅大菠蘿，肯定有啲資訊可以俾到你嘅。咁如果呢附近嘅話咧，其實就坦洲幾多下嘅係嘛？華發四季啦，中澳世紀城啦，東城四季啦，同埋海倫堡咧，其實呢4個樓盤咧，其中有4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坦洲啊啲二手樓嚟嘅。咁其實講明嘅話咧，亦都係居住嘅人多嚇，即係坦洲居住嘅人多，亦都轉換亦都多嘅。唔係嘅話咧，佢都唔會咁多樓放出嚟嘅。咁其實坦洲咧，直係受住珠海一股購買力啦，澳門一股購買力啦，中山有一股購買力啦，同埋我哋嘅香港一股購買力嘅，所以咧佢係比較活躍少少嘅。所以如果你有樓宇喺邊啊，或者係話有樓宇喺邊啊，或者係話咧想買呢啲樓咧，其實都唔會差到邊度去嚇。呢個就係我哋有一組數據帶俾各位粉絲嘅。記住，一手樓抵買過二手，目前為止嚇可以咁樣俾一個粉絲嚇。同埋嘅話咧，有一個新聞就話2月28號咧就召開咗我哋呢個咩政治局啊咁樣啊，話要保持啲樓市穩定啊。其實即係咁，佢出咗啲紅頭文件嘅。咁你話穩唔穩定得到咧？其實冇人買，你肯定要冧嘅價錢啊。咁唔冧邊個買啫？啱唔啱啊？咁你阿爺點支持又好，哪怕係咩舊換新啊，然之後又咩啲發展商啊，又搞嗰個叫做送港澳車牌啊，或者係又話送車位啊等等，或者降價，最實際嘅就係降價。你搞咩都係羊毛出喺人身上嘅。其實呢期係好興嘅，真係好興嗰啲咩送港澳車牌啊，我哋啲中澳春城啊、金地世紀城啊、雙水藏龍灣啊，甚至係佳景康城啊，其實佢都有送港澳車牌。咁送嘅話，咁價錢咪貴啲咯，啱唔啱先啊？咁所以嘅話咧，即係你想穩定樓市好，價錢平啲。所以即係佢平唔到唔緊要，你揾 Andy 嘅話咧，會幫你傾個價錢噶啦，係嘛？咁啊傾完之後，我哋仲有一個回贈。所以嘅話咧，我覺得如果只要你有心買嘅，你話 Andy 基本上可以傾得到你想要嘅價錢，係嘛？同埋還咗價嘅話咧，有心買我就會幫你。咁如果係相差太遠，Andy 都冇辦法，因為咧佢都到咗一個佢蝕本嘅狀態去賣樓，佢肯定唔會賣。而且係我賣咧就賣坦洲買得比較多嘅個粉絲，所以咧有興趣嘅可以 call 下 Andy 啊，或者係邊個樓盤試一試對比一下價錢。我做生意咧就唔驚對比嘅，
你可以對比埋阿 Sam 啊，對比埋 Hala 啊，對比埋甚至其他公司都好。咁如果你覺得 Andy 做到嘢，你咪同 Andy 買咯。做唔到嘢冇所謂㗎，你多個對比，你又唔會蝕錢嘅，又唔使俾諮詢費嘅，係嘛？我哋拍片就好坦誠嘅，邊度有好嘢食，俾個名俾你，你去揾啦。你過咗嚟 Andy，咪 Andy 陪下你咯，冇所謂㗎。我哋做生意就係咁實際㗎啦嚇。OK， 咁啊上邊嘅話咧就係呢個叫咩紅頭文件啦。上個月嘅話其實生意真係麻麻地啦。咁啊嗱呢度就多謝幫襯下細佬生意啦。咁樣啊，因為上個月真係確實麻麻地。咁我嘅精力嘅話咧就教下老蕭啊，同埋我哋 Susan 啊呢期拍一拍片。咁我呢段時間我都會拍多啲好嘅片，好多資訊，咁啊俾各位粉絲睇一睇嘅。多謝支持下細佬生意嚇，喺度多謝晒，多謝港澳。真係依家有少少名氣㗎啦。上次咧，我記得喺灣仔嚇行下街，有個粉絲你未個 Andy 啊，多啲來玩啦，係嘛？所以你同我做朋友唔會蝕底嘅嚇。OK，咁啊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嚇，我哋呢個2月份嗰個中山市成交嘅總結就總結到呢度。亦都係好衷心，各位粉絲咧，上年嘅話俾咗咁多生意俾我做嘅，希望咧俾到更加好嘅服務，俾到更加誠信嘅資訊同埋有用嘅資訊俾各位粉絲啦。咁啊呢喺度就總結到呢度先啦，say個拜先嚇，拜拜。